同大家打招呼啊！小 BB 你比較怕醜，小 BB 啊！哦哦，小 BB 佢有少少怕醜，算啦。大家應該係有隻大髀，因為好似咁樣坐，雖然有啲粗魯，但係都 OK。展現我隻腳。大家啱啱我返到屋企食水果，呢個係奇異果。大家有冇問題想問我？可以寫喺度，下次唱好啲畀大家聽。今日有少少病病地。Hello Lucas 哥，你個頭髮仲喺度，我會努力去保護好佢嘅呢個頭髮。但係下次再唱好啲畀你哋聽，因為我未夠時間食藥，然後佢啲鼻水就喺度係咁滴。Gucci 幾時開第一個？幾時出第一張個人專輯？我都好想出啊，但係我相信冇咁快，因為專輯呢樣嘢真係要好好地儲備，你哋都要小心啲。今日突然之間變得非常之凍，開心就好。Hello Anson， 跳唱，睇嚟你哋對我嘅跳唱情有獨鍾，大家好似好鍾意我跳唱咁。等陣要唔要表演一下個鼻涕由呢度流落嚟？我講一個好搞笑嘅經歷俾你哋聽，唔知你哋有冇試過？就係有一日我同我屋企人喺餐廳度食飯，食嗰啲茶餐廳，然後咧佢咁我就食緊個米線定唔知乜嘢，咁之後食下啦，就突然之間 feel 到呢度有嘢流緊落嚟之後咧，我就以為係鼻水啦，然後我嘅屋企人話：哇 Gigi 你流鼻血啊！我就我平時係好少流鼻血噶嘛，之後咧係真係流鼻血，我一開部手機咧勁搞笑咯，搞唔搞笑啊？我好似我有冇 po 過限時動態？好似有 po 限時動態啊！唱兩句新歌，好啊，我會加油。那時那顆一切微微，留住野花失聲，為了可盡情。然後今日有啲聲沙，老師話我係鼻水倒流影響嘅應該。你耳仔壞咗雙胞胎，雙胞胎都幾好啊！記得帶你個雙胞胎嚟見我。Misha， 你好啊 Misha， 你好，好耐冇見啦，我哋得閒飲茶。Misha， 你而家做緊咩？
仔仔，你過嚟啊！仔仔，仔仔，已經預留咗位置畀你啦，你上嚟啊！仔仔，你哋估佢會唔會跳上嚟？仔仔，仔仔，過嚟啊！我成個水樽畀佢整跌咗，仔仔。好小心啦已經。仔仔，你過嚟呢度啦！過嚟啊！仔仔，過嚟啊！仔仔，你哋估仔 B 會上嚟先定仔仔上嚟先？仔仔，呢度啊！仔仔，但係你都唔同人哋打招呼嘅。佢跳咗上嚟啦！大家而家想我食奇異果定係食呢個番茄？聽講唔係好多人鍾意食番茄仔。大家好似同我嘅網絡有少少斷啊！奇異果嘅數量多啲，雖然我冇睇嘅時候我已經食咗，但係原來我食啱咗。大家今日有啲咩準備？唔係，大家今日有冇啲咩要做啊、食啊嗰啲啊？其實我個組織能力真係好差，我會繼續加油。你哋好嚇？你唔食蔬果得唔得㗎？我諗我應該就嚟會好返，因為咧通常啲病啊、暗瘡啊嗰啲咧冚唪唥咧都係要完咗 show 先好嘅，即係我個平安咧。